咁我哋今次嚟到福岡，最主要都係即係唔會係好 full 嘅行程嘅，咁都係以即係購物啦，同埋食嘢咧就為主嘅。咁如果大家想留意我嚟緊有啲乜嘢嘅行程嘅話咧，記得留意我個YouTube 頻道咯。咁我都簡單介紹一下我自己啦，我係 Selena。咁喺我個 channel 裏邊咧，都會介紹一啲日常生活嘅即係好物啦。咁亦都有我有旅遊嘅 vlog 啦，同埋亦都有咧就係我喺英國嘅生活啊，或者係一啲嘅煮飯咁樣嘅。咁如果大家記得留意同埋關注咯。咁我哋而家即刻去睇翻我福岡我呢幾日嘅行程。喺咧福岡機場咧一出咧，我哋坐即係國泰航空啦。咁一出其實咧就係喺 A2、A3嗰度咧，咁一出嚟就已經有即係機場嘅穿梭巴士啊，或者就去即係博多啊、天神啊、的士站啊，就會喺呢度咯。咁而家呢啲人咧都係喺呢度就排緊，都非常之快同埋方便咯。由咧博多咧搭可以搭地鐵嘅，咁就嚟到咧就係呢個太宰府站嗰度啦。咁一出嚟咧就已經係呢度噶啦，或者咧就好似我咁樣咧就搭巴士，咁就巴士都係喺咧就博多火車站嗰度嘅。咁我哋就搭大概1個鐘頭到啦。咁一嚟到啦，其實咧佢有一個一蘭嘅拉麵嘅鋪頭就喺呢度嘅巷嘅前面啦。咁跟住就可以直接過去，一路沿途咧就可以行去噶啦。呢度一出嚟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鋪頭嘅，咁都有好有咧就係日本嗰啲咧，嗰啲建築嗰啲屋嗰啲嘅特色嘅。咁咧，你見到沿途啦，都有啲唔同嘅佢嘢食啦。咁呢度最出名咧就係梅枝餅嘅，咁亦都有雪糕啊，或者嘢飲啊。咁亦都有啲唔同嘅裝飾品啊、手工藝啊，或者佢一啲日本嘅即係絹布啊咁樣，都幾有特色咯。咁呢度一路就沿住成條路，咁今日都天朗氣清，其實個感覺都容易行嘅，都唔辛苦嘅。嚟到太宰府咧，有幾樣嘢一定要試嘅。咁第一樣嘢就梅枝餅啦，咁四周圍都有嘅，隔幾間就有嘅。咁間間都話即係元祖或者老店，咁視乎即係中意啦，或者你行到邊度肚餓就可以食啦。咁梅枝餅可以即係試啦。咁亦都係有大福啦，而家就係大福就係士多啤梨啦。咁都係即係都係呢度嘅名物嚟嘅。咁亦都仲有一樣嘢就係雪糕啦。咁日本嘅雪糕都好食嘅，四周圍都可以去買啦。咁但係呢度即係如果你行開嘅，亦都可以試下啦。咁佢有抹茶啊、牛奶啊、士多啤梨啊味。咁你見佢今日都多。咁咧呢一間嘅士多啤梨咧，都係一個喺太宰府嘅一個即係特別嘅打卡位同埋景點嚟嘅。咁你見佢呢一個咧就係Starbucks 嘅門口啦，佢就裏邊全部落晒啲木廊啦，就其實係就係得呢一間會係咁嘅，佢就係融入咗即係日式嘅設計啦，同埋建築嘅風格，你見到佢都好特別啦。咁跟住你見沿途都枕住都每隔幾間咧就會有啲梅枝餅啊、雪糕啊，或者唔同嘅一啲嘅小食啊去買嘅。咁我哋已經到咗咧，就太宰府啦。咁我哋就一路咧就向前行啦。咁咧前邊咧其實有一個好出名嘅，就係你見到咧有一個好似金牛咁樣嘅。你行前少少，嗰個咧就金牛咧就專係咧就係放即係啲人學業進步啊，
好高興，即係希望即係考試順利咁樣嘅。見到都好多人排緊隊，咁跟住就一路入去啦，就可以去佢嘅神社入邊啦。呢度入到去咧就係太宰府嗰度啦。咁基本上咧就係你會見到咧就係一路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日本嘅亭台樓閣咁樣啦。雖然都好多人，但係都你見佢都打理得好乾淨、好靚、好整齊，同埋都有啲唔同佢自己嘅即係特色嘅建築喺度咯。咁咧沿住嗰個紅色嘅橋啦，咁一路行入嚟啦，咁都幾清幽嘅。雖然人多，但係都都舒服嘅，同埋好乾淨嘅。咁你行到入嚟呢度呢，就係御本殿啦。咁佢可以去唔同嘅殿啊、博物館啊、公園啊咁樣嘅。咁呢一度呢，就主要就係集中呢，就係一啲即係人喺度祈福啊，或者係一啲嘅參拜啊。咁我哋可以一路行下睇下。咁佢都有好多即係日本嘅一啲，即係佢自己獨有嘅建築啊，一啲嘅唔同嘅一啲嘅，你見佢有一啲嘅即係牌匾啊，有一啲嘅神獸啊。想知道我哋福岡嘅其他行程，請密切留意。最後記得讚好、分享及訂閱我嘅頻道。下條影片再見，拜拜。